掌聲咧，鼓勵下陳劉瑞芳姐妹。因為點解咧？當我認識佢嘅時候咧，我係喺恩語之聲嗰度咧睇到佢嘅分享，我好欣賞佢嘅。一陣等佢自己講自己嘅詳細情況俾你聽。點解咧？我話去到佢，我好尊敬你啊，劉姊妹。係啦，因為要叫佢做陳太，又叫佢劉姊妹啊嘛，你大家明白我點解咁亂啦嚇？係啦。咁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就係問題就係我好尊敬佢，佢喺呢人生裏邊一認識到耶穌咧，佢冇停過。佢去到呢一刻鐘咧，佢都頭先我聽佢喺台面講咧，我得閒我揾你飲茶，聽到有份啊，對唔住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你明白發生咩事？咁我再俾一次熱烈掌聲歡迎啊劉姊妹。第一。就係感謝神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弟兄姊妹都要感謝神啦。就算嚟慕道嘅朋友，你個心未信，但係你已經知道有神，所以咧，我都為到你哋早日認識神，感謝神。第二個我要感謝嘅咧，就係我呢位老師。如果我唔係阿洪牧師咧，喺短宣咧。我就今日唔會同你哋分享，因為我個人係好蠢嘅，好鈍嘅，我唔識講嘢嘅。甚至恩語之聲，如果你哋睇過嘅，你哋應該知道，我讀咗33年本書啦。所以我頭先叫我寫咩，我話我講就可以，你叫我寫就隨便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好坦白，我從細就係。喺大澳好窮出身嘅，我甚至講啲咁多俾你聽，你就知道我窮到點㗎。因為我出世7日咧，我媽媽就抱我俾人唔愛啦，因為冇奶食，驚住餓死我啊，不如俾咗人啦。咁你話窮到點啊？係咪？咁但係我好感謝神喎，我雖然窮咗，我成世都係咁開心嘅喎，因為我喺大澳咧，根本我就信唔到耶穌嘅。大澳咧係冇教會嘅，得2間學校，一間天主教，一間基督教。我就叫做咧冇書讀，得一份學費。我爸爸話：我阿哥咧就係我媽媽帶嚟嘅，唔係我爸爸嘅。我爸爸得我一粒，所以咧佢咧就仲錫我錫到咩咁。但係咧佢就話：我哋得一份學費，你可唔可以俾阿哥讀書？你唔讀啊？但係我真係好中意讀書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話好啦，你俾阿哥讀啦。佢話阿哥第日要養妻活兒，你俾佢讀啦。我話好啦，咁應咗個爸爸咧，我就入房喊到不得了，因為我冇書讀。但係就神唔會虧待我，我喺大澳咧冇教會，我點都唔知道耶穌係乜嘢。咁但係咧，神咧就一路帶我睇到大澳嗰啲污穢嗰啲拜菩薩嗰啲咧，就呃菩薩嘅，拜一年咧做幾台戲俾嗰啲偶像睇咧，就喺嗰度嚟抽水嘅，我就睇晒呢啲嘢。我話咁嘅神點樣信啊？係咪神啊？但係我唔知道有呢個神喎。咁一路咧到我結咗婚啦。咁就過咗嚟呢邊，神又帶咗我過嚟呢邊。其實我過嚟呢邊咧係非常之危險嘅，因為我係窮啊嘛。我過嚟帶住5000蚊過嚟，咁就一路咧就一落機喺唐人街住，就走去酒樓嗰度揾洗盤碗㗎啦。我唔識英文，唔識去做咩啊，都係洗盤碗啦。但係咧，感謝神俾我揾到咧，但係我個仔同個爸爸咧，就一路咧就自己嚟到掘地又有整啦，就開到豆腐鋪啦，一路就開到間鋪。神就一路嘅帶領喺我身上，
做好多大工。如果冇神，我冇今日，我真係為到我咁，我真係好感恩。而且咧有短宣咧，唔知點解有個弟兄係帶咗我去短宣，叫我去短宣，叫我去讀下啦咁。咁我嗰時又好忙㗎，但係咧，因為我丈夫咧唔信耶穌㗎，佢話你乜嘢都同我講得，你唔好同我講耶穌。咁我返教會嗰陣咧，你估我幾慘啊？一本詩歌，一本聖經，就喺教會攞返屋企擺喺張台，佢長我2本搣爛晒我嘅。但係我同佢講，我話你，我唔同佢嗌交，我即刻去買返2本，擺返喺嗰個位嗰度，我擺張50蚊紙喺度，我話唔該你。如果你再搣咧，你就搣嗰張50蚊紙，唔好搣呢2本書，因為麻煩，我又要攞埋去買。我話你呢個禮拜搣，下個禮拜我又買翻㗎。我話我哋個神好富有嘅，我爸爸大把錢，我唔使驚嘅。咁樣嚟信耶穌嘅，但係佢鬥我唔過啦，我又唔同你嗌交。咁你有咩理由同我嗌交啫？我都係叫你搣兩張50蚊紙落係嘛？我就照翻教會，我唔理咁多。一路咧真係好感恩神嘅，一路帶我。我以前咧就好，我啲脾氣壞到好緊要嘅，大澳嗰時，我啲街坊都話我認咗第一，唔可以認第二嘅。但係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我喺教會同嗰啲姊妹係我教會嘅，我都問個仔，我話你諗下，我有冇同你爸爸嗌過交先？但係如果我以前嗰啲脾氣唔止嗌啦，打交啦，係咪啊？你搣爛我啲詩歌聖經喎，你嘅幾興啊？係咪？又叫我唔好返教會啊！如果你唔返教會咧，我就可以唔做乜；你唔返教會咧，我就可以唔做乜。我話你唔做乜係你嘅事，唔關我事。我返教會係我嘅事。楚河漢界永不效㗎，你唔好理我。以後唔好講叫我唔好返教會，我係最唔中意聽呢樣嘢。我就一路返教會，好感恩。洪牧師嗰個短宣咧，就帶我去嗰啲老人院啦。我一個禮拜去3間老人院探訪，但係咧探訪翻嚟咧就俾人鬧㗎啦。啊，信耶穌有飯食啊！我咁而家你有冇飯食啊？你有冇飯食先？我咪就係信耶穌有飯食咯。咁啊，我又唔大聲，我又同佢咩？有時又同佢講下笑，所以佢話。你冇病冇痛咧，真係唔得你死啊！因為我又好感恩嘅喎，真係嘅喎，我今年89歲，我未曾正式，我而家成身冇痛喎，乜痛都冇嚇，我又未曾正式有一樣病要睇個醫生，我冇病嘅。而家唯一咧就係白內障，好啊！我同神講我祈禱，我話神啊，我都80幾歲啦，你仲要我整白內障做咩啊？等我返咗天家先整，舊年先整白內障。咁而家唯一係呢樣嘢，我都好感恩。不過有一輪咧，舊年約我嚟呢度分享嘅，我就話唔得閒啦，我要返香港。因為點解咧？突然間咧，我個女婿香港嗰個女婿咧打電話嚟話佢爸爸喺老人院跌親。咁呢個親家咧係我一向為佢祈禱嘅。我個女同佢個仔結咗婚，我就一路祈禱，因為叫親佢信耶穌咧，佢都好多歷史講嘅，講到你講唔到嘅。咁呢次佢話跌親，哇！我好似突然間話唔得啦，我要返香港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就連嗰啲港紙啊、人民幣啊、嗰啲即係出去去歐洲嗰啲
全部俾晒啲仔女㗎啦。我話以後我唔翻香港㗎啦，成90歲人仲翻香港做咩啫？係咪啊？啊點知一嚟嗰陣時，我話唔得，我要翻香港，即刻同個仔講，你同我訂機票。佢話咩事啊媽？婆婆都過咗身好耐㗎咯，佢話我最緊要翻去睇婆婆。我話唔係啊，你唔好講嘢啦，你快啲同我訂機票，我要翻香港。咁佢於是乎咧，真係好感恩。舊年翻香港咧，就帶咗個陳家，佢真係我話陳家，你仲未信耶穌喎？佢話唉。耶穌係西人嚟㗎，我哋係中國人嚟㗎，我哋信翻我哋嘅中國人嘅耶穌，我哋唔信你個西人嘅耶穌咁喎。啊，真係我話祈禱啊，我個心裏面神啊，你真係俾智慧俾我啦！我呢個咁蠢嘅人點樣傳福音俾佢啊？祈完禱之後咧，神真係喺我個腦度，我就諗嗰節聖經啊，係基督徒都識嘅啦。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。我就即刻話：我話陳家，你嗰個神咧就係愛你嘅啫喎，你個中國神喎。我話你個神好自私嘅係咪啊？全世界咁多人，佢唔夠，淨係夠你中國人。咁我話我又點啊？我話我信咗耶穌，我咪死緊。如果咁樣啊，你啊贏咗啦咁。咁我一路同佢講。攞嗰隻神愛世人，我話我哋個神咧，神愛世人啊！因為我個細女讀幼稚園嗰陣咧，個先生話神愛世人，佢翻嚟同我講：阿媽，神愛我唔愛你啊！我話點解？神話愛世人嘅，你大人梗係唔愛你啦。咁咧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同佢講呢個神愛世人。我話我哋個神咧就唔係嘅，全世界嘅人都愛嘅。我話咁先至係神啊嘛！我哋個神好大方㗎。我話好似我而家咁窮啦，我唔驚㗎，神會供應俾我㗎，佢唔會餓死我㗎。咁嗱呢段咧就係今日唔夠時間講㗎啦。因為點解我同佢可以講咧？因為我可以等低間鋪頭唔做，去出隊去傳福音。咁呢段咧好長㗎啦，成個鐘頭先講得掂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一路講佢啦。佢話咁又係喎，你個神好大方喎。我話唔止大方，我話全世界佢都包得落。我話你信我啦。我話嗱，你睇下呢個陳家，你有錢過我啊！你香港有4層樓啊，我話我連間屋都冇，不過3樓就好多。我3樓我話多啦，係嘛？咁於是乎咧，佢就話：我話你肯唔肯呢個叫決志祈禱，向神認罪，你肯唔肯咁？諗下先，我冇得諗㗎啦！呢個世界，我話一陣我出門口唔知會唔會俾車撞死我，乜嘢都唔知㗎，我唔可以再同你講㗎。我話但係我個心咧，早返天家咧，我又早開心嘅。我見到我個天父，我話嗱，你唔信啦，你祈咗禱，你接咗耶穌做你救主咧，你即刻開心嘅。我話你而家唔開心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話你知道，我知你好有錢，我唔夠你多，如果我唱咗 Penny 就多過你。咁啊，又同佢講下笑啊！我肯唔肯啊？肯啊！而家決志啦，我要走㗎啦，我翻加拿大㗎啦。我係呢次嚟探你㗎咋，我相信以後唔會嚟探你㗎啦。於是咧，佢就肯跟我，而且佢個腦咧有少少老人咩㗎。哇！感謝神，清清楚楚一句一句跟住我祈禱。所以我舊年翻香港咧，我係帶咗個侄女侄孫個陳家信咗耶穌咧。我真係成日翻嚟咧，我就個心咧更加開心過以前。真係，我真係，我永遠都記得短孫栽培我。如果冇短孫栽培我真係，我係真係點解我係
我以前講嘢一嚿一嚿，着衫啊流流浮浮。我話我去咗短宣咧，我丈夫話我咧，你去咗短宣咧，你唔識多嘴㗎。我話係啊嘛，我傳福音啫嘛，我咪去同人嗌交啊。因為我喺巴士嗱，喺架空車咧都捉咗呢個翻大教會，呢個喺短宣，喺架空車，佢唔識我㗎，我唔識佢㗎。咁啊講嘢兜兜搭搭啊，搭咗佢翻教會。成10年㗎啦，翻咗我哋教會有冇10年？8年啊！唉，邊個上巴士咧？多位嗰啲我唔坐埋㗎，仲有一個位我先坐埋去㗎。係啊，我去麗晶食嘢咧，嗰日冇生意啊，我唔去㗎，大把位坐啊嘛。禮拜個位要擠落去咧，得一個位我就坐落去。你無啦啦大把位你坐埋嚟，你俾人鬧啊，係咪？所以我哋讀短宣咧，我哋就學到呢啲嘢咯，好感恩㗎咯啊！我周圍去我有個姊妹話我，即係早嗰10幾年，佢話我做咩你唔怕醜嘅啫？我話做咩要怕醜嘅啫？我話我又唔係同佢 share，唔係同佢借，係咪啊？我做咩要怕醜啫？我俾好處佢喎，我怕醜。我俾全世界天下最好嘅嘢俾佢喎，佢要多謝我喎，我做咩怕醜啊？所以咧，我唔理你男人女人，總言之咧，同佢講到嘢我就講噶啦。嗱，呢個又係我教會嘅姊妹嚟嘅，我哋教會阿葉敏成家人唔係我同佢血緣，但係咧，我喺巴士。就嗰時住兵街嗰頭嘅，我就搭3號巴士，同佢搭咗第3日嗰個男士，我就問佢：哇，好少見你㗎喎，喂，呢幾日都見你搭巴士啊咁。佢話係啊，我喺廣州嚟㗎。我話嚇，你喺廣州嚟，而家去邊度啊？咁，我想揾工做咁。我話嗱，老友，嗰時佢未係弟兄啊嘛。我話嗱，老友，工我就介紹唔到你㗎啦。嗱，我介紹一笪地方你，嗰度好多人嘅，或者有啲人有啲工介紹你咧，我就即喺個袋度揞張單張，因為我隨身都有單張嘅，銀紙我就唔帶，我至多唔買嘢嘅啫，係咪？巴士卡同埋單張就得㗎啦。咁我就俾張單張俾佢，我話嗱，我寫埋我個電話俾你，我唔敢同你攞電話。我話而家呢個世界唔好咧，唔係亂立攞人哋電話，人哋未必肯俾你，但係我唔怕，我俾你。你有咩事你係打俾我。嗱，你就翻去我哋教會，希望有啲弟兄姊妹有工咧，咪介紹俾你咯。我就冇本事啦。於是乎咧，佢就去咗我哋教會。去教會嗰陣咧，佢有個仔咧，大概就係5、6歲到嘅啫。去到我哋教會咧，一路咧就生多2個女，而家5口都受咗浸啊！感謝神啊！5口都有侍奉啊，喺教會啊！你話係咪感恩？唔係我同佢決志，不過我帶佢翻教會啊！真係，所以。我個丈夫成日話我讀咗短宣，多嘴，舊時冇咁多嘴嘅，冇咁多嘢講嘅。我話但係我冇辦法，仲未講得贏你啊嘛，我仲要練㗎。夠鐘啦未啊？仲有2分鐘。呢2分鐘就感謝神啦，係嘛？第一我要感謝神嘅咧，就係俾我我相信20年都有10幾年，我係第一次嚟呢度分享嘅，呢次係第2次，第一次係你猜我嚟㗎嘛，唔梗係唔記得啦，我記得，都係嗰句啦，感謝神，為弟兄姊妹祝福弟兄姊妹同心敬畏神，有冇未信耶穌㗎？未信耶穌好信啊，唔好等啊！
我教我個侄仔唱來信耶穌，來信耶穌。我話幾時啊？現在，真係啊！我要佢話，佢叫佢做咩咧？佢都話2分鐘喎，叫佢着鞋又話等2分鐘。我話信耶穌唔得2分鐘，現在。我侄仔而家識唱啊，叫做信耶穌。我帶住佢，我話太婆日日帶同你唱，叫人信耶穌，好唔好？好。而家佢問翻我啊，太婆你點知啊？我話太婆梗係知啦，耶穌愛我啊嘛，我愛耶穌啊嘛。佢而家個個都問人，翻到教會，你點知啊？而家啱啱3歲，感謝神，多謝弟兄姊妹今日個個。如果你頭先聽阿劉姊妹佢嘅經歷，佢點樣信耶穌，佢點樣而家仲做緊傳福音嘅工作，你有問題嘅，唔緊要㗎嚇，唔好客氣啊！阿劉姊妹咧，乜嘢都可以問，好，任何嘢都可以問。好，係咁咧，我哋3個問題咧諗清楚啊，係阿 Maggie。我想問咧，而家你丈夫信咗未啊？佢就想我。佢決咗志，不過咧就懶過我煮飯。多謝主耶穌，你話你一家必得㗎。係啊。好。我而家4代喺教會。好，咁你有冇其他仲有2個問題嘅機會？仲有冇人問？有冇？仲有冇啊？係仲有冇？冇客氣喎，係阿 Evan。想問下你，你未信耶穌同信咗耶穌有啲咩分別？個心情點樣啊？抑或咧？最大改變。人生觀改變。多謝呢即係佢有改變啦。啊，第一，我話你哋咩都唔怕問咧，就係因為我喺大澳咧，我啲脾氣係曳到爆炸嘅。啊！我喺大澳咧，就我先生整西餅，我做沖奶茶、咖啡嗰啲啦，我就睇喺前面。如果我同佢頂頸嗰日咧，嗰啲蛋撻咧就永唔拎出嚟㗎啦。如果嗰啲客話咧，喂，事頭婆今日冇蛋撻啊？冇啊，今日冇蛋撻啊！我就俾佢聽到，你咪拎出嚟咯，你唔拎出嚟我咪唔賣咯，做咩？我啲脾氣曳到咁嘅。但係我頭先同講搣爛我2本聖經詩歌，我都擺50蚊你搣爛啊，唔好搣啦，係咪大大改變啊？係咪啊？好多。依家係好大改變，多數。佢完全冇改變過啊！我教會就個個弟兄姊妹知道㗎啦，呢啲嘢。出嚟咧就無謂咁啊，係嘛？我哋教會通晒天㗎啦。嗱，講一樣嘢，佢啲脾氣咧，你就知道。我同我大仔喺3A Visa嗰度住嘅，我又唔識揸車嘅，咁我要靠嗰啲弟兄姊妹靠我咧，就同我買米，買第1包米唔好食，再第2包買咗4包米，佢都話唔好食。你估佢話點解唔好食咧？食損咗佢個上顎喎，食米會唔會食損咗㗎？唔會啦嗬。但係咧，我就同個仔講，我同個仔住樓上，我住樓下。我話阿志堂，嗱你哋翻去教會咧問下志堂啊，同志堂傾下呢啲嘢啊。我話志堂，你老豆咧，我買咗4包米啦，佢都話唔好食。我話我冇辦法㗎啦，你拎2包上去。同我食咁2包啦，唔係我4包點食咧？我個仔啊點講咧？一講你哋就笑啊！我個仔話：好啊，我拎2包上去3煲啊！咁你話嗰個人點樣嚟到服侍佢咧？係咪？但係我得，我感謝神。如果喺大澳嗰陣未信耶穌咯，唔得。我個細仔話。如果阿媽未信耶穌咧，起碼離咗婚7次啦，佢話。我哋好多謝啊，劉姊妹嚇。咁仲有冇問題想問？最 last 一個啦。
冇啦嘛，冇咁我哋就俾掌聲啊！頭先時間咧交翻俾啦，紅師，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係，我哋將個時間交俾紅師啦。係咪好精彩啊？係啊。講嘢又好清晰係嘛？而家就又係口齒伶俐。係。啊，所以你話你唔識得講福音咧，就點啊？就要訓練下咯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揾 Amy 訓練啊，揾阿關牧師訓練啊 ，OK， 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有一個簡短嘅回應啦。我哋嘅回應咧就係成日都係開始咧，就係我哋嘅下午茶口號嘅啊。我哋一齊講一次，我哋下午茶嘅口號係咩啊？歡迎新朋友來一聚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哋咧迦南美地應該係嚟到呢度啦啊！好啦，係啦，我哋咧睇一睇，我哋今日話成日好着重咧就係咩啊？一齊講。係啦，喺我哋人生裏邊咧，需要嚟到揾真理嘅喎，即係揾真實嘅嘢同埋可信嘅嘢啊！如果你揾啲嘢假嘅咧，好似咧我哋以前拜假神嘅時候咧，你就真係會咩啊？拜嚟拜去咧都好平安嘅喎嚇，但係拜到真神嘅時候就有平安啦嚇。好多假神咧唔講理嘅係咪啊？咁但係我哋咧好講理，所以點解你嚟到咧又要聽道理或者聽真理係咪啊？所以一定要聽㗎嗬。咁啊今日咧我特別用一節嘅聖經去回應阿陳姊妹嗰個嘅分享啦，因為我識咗佢都差唔多20年㗎啦嗬。咁啊知道咧佢嘅生命啊改變咗好多，同埋咧真係你見到佢咧，你會開心好開心嘅，因為佢哋真係一個好喜樂嘅姊妹係咪啊？好，咁我一齊講我嘅經文係咩咧？就係一齊嚟讀喎。耶穌話：盜賊來，無非要偷竊、殺害、毀壞。我來了是要叫羊得生命，並且得的更豐盛。啊！呢句説話咧就係耶穌基督講㗎嚇，特別咧佢講到咧佢嚟做乜嘢啊？佢嚟咧就係咧特別話咩啊？要叫羊其實就係人嘅意思啊嚇，好似人好似牧羊嘅人去睇羊咁樣啊。佢話要得咩啊？生命，並且得的乜嘢啊？更豐盛係啦。耶穌話我嚟咧要乜嘢啊？俾豐盛嘅生命人喎。哦，咁究竟耶穌所指嘅豐盛係生命係啲咩嘢咧？係嘛？咁啊，我相信咧，大家一諗呢個豐盛嘅時候咧，應該一定咧係唔係指到物質或者地上擁有嘅豐盛啦？係咪啊？你話都唔係喎，因為人咧好容易咧就諗到地上嘅豐盛係嘛？我喺度聽阿陳姊妹嘅見證嘅時候，我諗下考下你哋啊！頭先阿 Maggie 考你哋5啊嘛，係咪啊？有邊個噏得出5福係咩咧？哇！即係俾個獎你啦，好少人噏得出㗎啦，除咗我之外啦，梗係啦，一定都好難估啦。不過咧，好容易估啊，前面嗰3個嘅啫，就係咩啊？長壽係咪啊？咪第一個福咯。咁啊，陳姊妹幾多歲話？19歲喎，長唔長壽啊？第一個福佢又有咯喎，係咪啊？第二個咧就係富貴，佢有冇啊？有啦，雖然唔係多，咪足夠有餘啦，係咪啊？係嘛？跟住咧就係咧安寧，即係平安嘅意思，有冇啊？又有喎，3個福咯嚇。跟住咧第4、第5個咧，你就比較難估啦就係咧係咩咧？就係呢一個好德，即係有好嘅德行，好唔好啊？有啊！哇，改變咗咯喎，係咪？以前啲脾氣臭到死係嘛？而家咁好喎，真係好啦嚇。咁啊4個福咯喎，第5個福咁啊真係未到佢嘅嚇。不過咧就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好羨慕嘅。你知唔知係咩啊？估唔到啦，就係善終，即係好死啊！好嘛？咁啊，不過信咗耶穌話俾你聽，你一定會好死㗎嚇。你又唔係好明喎。不過我話俾你聽，如果講地上嘅福氣嘅時候咧，陳姊妹已經有好多地上嘅福氣係咪啊？咁但係呢個説話，佢話要耶穌叫人得咩啊？得生命所以佢呢個生命就要睇下，咦咁耶穌俾唔俾到啲咁好嘅長壽啊，或者係有錢啊俾人啦咁啊？因為點解？我哋睇耶穌講呢句話，我俾你有好豐盛嘅生命，咁我哋就諗下耶穌嘅生命豐唔豐盛喎？當時嘅耶穌即係2000年前嘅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我問下大家啦，佢誕生喺咩地方啊？貧窮嘅家庭係咩地方啊？降生喺馬槽啊嘛！
你哋細蚊仔出世嘅時候冇將佢擺喺馬槽嗰個兜嗰度㗎？冇㗎嘛，臭到死係咪啊？個個都住喺好靚嘅醫院，或者起碼都有個接生婆幫你接咗啦，係咪包住佢啦係？所以耶穌好喺一個窮嘅家庭喎，咁啊耶穌成長喺咩地方啊？人睇唔起嘅地方，我哋聖經話俾我聽，佢出生喺呢個瑪利亞呢個伯利恆，但係咧佢成長喺拿撒勒嘅呢個地方。拿撒勒係一個小嘅城市，但係咧亦都係好窮嘅城市，人哋睇唔起嘅，冇時間講啦。咁啊，佢當佢出嚟傳道之前，或者係以前做咩工作㗎？木匠好唔好揾啊？唔係講而家喎，而家幾好揾啊嚇！2000年前嘅鬥木佬啊，係好窮噶嘛，係咪啊？咁耶穌就係鬥木出身嘅，佢爸爸又鬥木，佢又學埋鬥木，係咪啊？哇！所以喺佢出嚟傳道之前咧，佢係好即係咩好卑微嘅一個工匠嚟嘅喎嚇。所以咧，你又睇到佢其實冇咩財富係咪啊？真係因為人哋叫佢交稅嘅時候咧，佢都話即係叫佢門徒去揾錢嚟交稅嘅係咪？跟住咧。佢亦都冇受過當時高等嘅教育，佢唔係出於名門貴族嘅喎。跟住咧，最後一樣嘢，佢喺地上喺社會嘅時候冇咩名銜地位，佢唔係當時有啲宗教家領袖家。咁我想請問你啦，耶穌按人睇嚟豐唔豐富啊？豐唔豐富啊？喺人嘅角度睇一啲都唔豐富，我相信你仲好過佢啊，係咪啊？但係耶穌話唔係喎，我嚟係要俾乜嘢？豐盛嘅生命我哋喎。咁所以耶穌講嘅豐盛豐富咧，一定唔係呢啲物質嘅豐富，一定唔係咧我哋擁有嘅豐富。你咁去諗呢節聖經咧就多好多啦尤其是當你睇到個樣嘅時候咧，聖經點形容佢個樣啊？你讀俾我聽下他沒有威儀光彩吸引我們注視。沒有美好嘅容貌使我們喜愛，他被藐視，遭人厭棄，多受痛苦，常經病患。他像一個人被人掩面不看的人，他被藐視，我們都不尊重他。哇！呢個就係2000年前嚟嘅耶穌嘅時候呢，人咁樣睇佢喎，一睇佢個樣，哇！乜咁殘㗎係嘛？一路望去呢度咁多個樣。我覺得都好似好過耶穌個樣喎，哇！你話咁耶穌話我俾豐盛生命你喎，咁一睇你個樣就好似冇咩可以能夠俾到人嘅喎，係咪啊？所以有陣時諗呢節聖經咧係好有深度嘅喎，你唔好諗咧就係諗晒啲表面嘅嘢，咩叫豐盛啊？我梗係啦，風生水起啊，或者財物滿貫啊，跟住咧就可能擁有好多等樓，或者係擁有好多嘅家財滿貫，係咪？耶穌絕對唔係講呢啲。耶穌講嘅豐盛係咩？不如我哋睇下，我考下你好嘛？我考下你就係、當佢耶穌話我嚟了係要叫人得豐盛嘅時候，究竟佢帶俾人係乜嘢嘅豐盛呢？咁我問下你噶咯喎，跟住用猜謎嘅嘢噶咯喎，你俾我一個答案就得啦。不過呢，要睇完呢幾張示拉呢幾張幻燈片呢，你先俾答案。我叫你俾答案嘅時候，你先俾答案好唔好啊 ？OK， 第一樣嘢佢俾過我哋係乜嘢？知唔知啊？我一齊讀啲聖經。耶穌回答說：凡喝這水的，還要再喝；人若喝我所賜的水，就永遠不渴。我所賜的水要在他裏頭成為泉源，直湧到永生。哇！耶穌同一個撒瑪利亞嘅婦人傾福音，同一個女人傾福音嘅時候咧，佢喺度打緊水，喺井邊打水。喺打水嘅當中咧，耶穌話俾佢聽：我要賜俾你水喝。我俾水你飲，呢啲水係點樣啊？佢話咧係永遠乜嘢？不渴。你哋有冇飲過水？係永遠不渴㗎。我話冇啊，所以耶穌係咪講緊肉體嘅水咧？咁你諗下咯嚇。咁呢啲係咩水咧？跟住咧，耶穌又講喎，一齊讀啊嘛。佢話耶穌說：我就是生命的糧，到我這裏來的必定不餓。信我的永遠不渴。耶穌話咧，佢嚟做乜嘢啊？俾人有生命嘅糧，生命嘅糧啊！我哋成日細個嗰時候就食生命麵包啦，係嘛？記唔記得啊？生命麵包係咩？餵飽個肚噶嘛但係咧，耶穌話唔係喎，你食我個糧咧係咩糧啊？佢話你到我這裏來必定咩話？哇！你有冇食過一餐係永遠食咗就唔使再食㗎？梗
梗係冇啦，係咪啊？食完呢一餐就去咗洗手間㗎啦嘛，係咪啊？跟住第日又再食過啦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哇！究竟耶穌講緊啲乜嘢啊？點解俾一啲嘢我哋食，可以食到我哋咧永遠都唔肚餓嘅咧？究竟耶穌講緊啲咩嘢咧？又再考下你哋，耶穌又對眾人說：我是世界的光，跟從我的就不在黑暗裏走，必要得着生命的光。耶穌話咧，當你跟從佢嘅時候咧，佢就點啊？佢話俾我哋聽咧，我哋就唔喺黑暗裏邊走喎。究竟係咪黑掹掹？因為冇電啊嘛嗰陣時咁樣啦，係咪咧？所以耶穌突然間會發光咧？又係諗到嗰啲物質嘅光，呢啲光咯，究竟係咪咁嘅意思咧？所以真係唔簡單嘅喎。耶穌話乜嘢啊？耶穌對信他的猶太人說：你們若常常遵守我的道，就真是我的門徒，你們必曉得真理，真理必叫你們得自由。而家多啲嘅貼士咯喎。耶穌話俾我聽，我哋係乜嘢啊？我哋可以因着信佢嘅時候就得乜嘢啊？得自由喎。咁呢個咩自由咧？你話我都冇坐過監我都冇咧俾人扣住咗、困住咗冇喎，係嘛？咁究竟係咩自由咧？係咪啊？咁我哋又要問噶咯喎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又更加精彩啦。耶穌點講啊？耶穌對他說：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遠不死。你信這話麼？呢個又可以開估多啲啦。耶穌話佢能夠使人復活喎。咁使人咩復活啦？使人肉身嘅復活喎。哇！即係話咧，信耶穌唔使死，係咪啊？信耶穌要唔要死啊？又要死喎。咁耶穌講緊係咩死咧？咩唔使死咧？我媽媽89歲離開世界我爸爸97歲離開世界，哇都好長壽，但係都要咩啊？都要死，係咪啊？所以耶穌講緊嘅唔使死係咩意思咧？咁係咪啊？然之後耶穌話係你再睇落去就明白㗎啦。佢話咧，耶穌話乜嘢啊？佢話在我父的家裏有許多住處，你若是沒有，我就早已告訴你們了。我去原是為你們地方預備去。咦，原來耶穌咧對啲門徒講話：我要走啦，不過我走咧做乜嘢？去為你哋預備地方。咁係咪俾一個大嘅別墅啲門徒咧？應該又唔係喎，因為耶穌嗰班門徒跟隨佢嘅個個都冇啖好食咁，好似係咪啊？周圍走去傳福音喎，所以耶穌咪講緊呢啲物質嘅大屋所謂怪屋所謂 monster house 咧，又唔係喎，係咪啊？然之後耶穌又講乜嘢啊？一齊講嘅，我留下平安給你們，我將我嘅平安賜給你們，我所賜的不像世人所賜的，你們心裏不要憂愁。也不要膽怯。咦，耶穌賜過俾我哋乜嘢啊？耶穌賜咗我哋有平安喎。呢個平安聖經話俾我聽咩啊？不像世人所賜的，即係話呢個世界俾唔到嘅平安喎。咁即係話呢啲係咩平安咧？一定唔係話冇仗打啦，冇腰酸骨痛啦，又冇病啦，係咪啊？又冇咧呢啲嘅所謂咧殘忍嘅事發生啦，咁先叫平安。呢啲就係人體物質嘅平安。但耶穌話唔係啊，呢個世界唔係咁樣㗎，一定都會有咩啊？呢啲嘅苦難嘅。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佢話耶穌話俾我哋聽話，你跟從我咧就有平安㗎咯喎。呢個咩平安嚟嘅咧？係咪？然之後咧，佢話咧。我現在因我講給你們的道已經乾淨了。咦，耶穌又做一件好特別嘅嘢。佢話：哇！當我哋聽到耶穌嘅道，即係道真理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乾淨咗喎。你幾時先乾淨㗎？唔知啊？沖完涼咪乾淨咯，係咪啊？咁係咪講緊沖晒啲污糟邋遢嘅嘢先叫乾淨咧？究竟呢個乾淨係指乜嘢嘅乾淨咧？哇！真係又要諗嘅喎，係咪啊？然之後耶穌咧，最後咧就差唔多講埋呢點咧，你去估呢個咩嚟㗎啦？耶穌話咩啊？我是葡萄樹，你們是枝子，常在裡面的，我也常在他裡面。這人就多結果子，因為離了我，你們就不能作什麼。耶穌咧用一個比喻咧，講到佢係葡萄樹，大家都見過葡萄樹啦，係咪啊？葡萄樹咧結好多乜嘢啊？葡萄嘅果子啦，係咪啊？咦？咁冇理由耶穌係一棵葡萄樹啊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咪啲水果嚟㗎？
唔係啊嘛，係我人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個其實係象徵嘅講法嘅啫，係嘛？哇！以上咁多點啊，其實每一節嘅聖經我可以講一堂道俾你聽㗎。不過咧，牧師成日都怕咧，就俾人話一場戲啊。太太咧就成日話你唔好咁長氣啦咁啊，係咪好長氣啊？仲想唔想繼續聽落去啊？因為你都未聽到個答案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要俾埋答案你。咁耶穌講緊嘅，佢俾乜嘢豐盛人啊？啊？係咩？生命，呢個生命係乜嘢嘅生命啊？呢個生命就唔係肉體呢個生命，俾多件衫你着，俾個金銀呢個你滿屋你咁樣叫豐富喎，係咩啊？係心靈裏邊嘅豐富。其實就係耶穌基督佢就係咩？佢就係從神而嚟嘅神啊！佢就係神嚟到呢個世界。你話神豐唔豐富啊？絕對係豐富啦，而神俾人嘅豐富就唔係物質嘅豐富啊，係特別係心靈裏邊嘅豐富。特別最後呢次聖經話俾我聽乜嘢？耶穌話：我係葡萄樹，你係枝子。當你黐住佢嘅時候，就多結果子。呢個咩果子嚟㗎？如果我睇聖經，我就明白㗎啦。呢個咩果子啊？呢個聖靈嘅果子。聖靈嘅果子即係咩啊？即係從神而嚟嘅結果。呢啲結果係乜嘢啊？你睇下咩嘢？你話俾我聽，係咪呢個係咩嚟㗎？愛、喜樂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實、溫柔、節制，每一樣嘢都係生命裏頭好寶貴嘅嘢。你話好唔好啊？你有呢一個愛好唔好啊？愛好難追求嘅係咪啊？因為呢個世界唔係講愛㗎嘛，好多時候講利益㗎嘛。你對我好，我就點啊？對好咯，你對我唔好，我點啊？我話點解要對你好？咁啊調翻轉啫嘛，係咪啊？哇！人有好多報復心理好重嘅，係咪啊？就好似而家即係世界打緊仗咁啊！你制裁我，我點啊？反制裁你咯，係咪啊？呢個世界真係好亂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大家想唔想有喜樂啊？想喜樂喎，點先喜樂啊？係咪食咗大餐就喜樂啊？嗰種唔係喜樂，嗰種係飽嘅啫，係咪啊？因為如果你話食咗大餐喜樂，好啦，我請你食冇電，我預備咗㗎啦，因為會突然之間冇電。係㗎，所以我唔係好中意無線咪。係啦，冇電咁啊唔緊要，又有時啤，好好啊，佢哋好預備啊。咁好啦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你話食大餐就喜樂嘅時候，係咩喜樂啊？係只係肚腹嘅喜樂，滿足咗嘅啫啊！但係如果你話人生只要食大餐就真正心裏邊嘅喜樂咧，唔好呃自己啦。如果唔係嘅時候，你餐餐食大餐，好唔好啊？如果我請你3日1日5餐都係自助餐，你會點啊？哎呀，咁快哎呀嘅咧你啊！唔好話哎呀，一日3餐自助餐啦，你都頂唔順啦，係咪啊？所以你睇下人就係好咩？喜樂唔係喺表面呢啲嘅外面嘅豐富啊，係應該係講緊裡面嘅喎。所以其實呢個每一樣嘢係講緊乜嘢啊？呢個每一樣嘢其實係講緊咩啊？呢個又冇電啊！所以咧呢個唔緊要啦，我把聲都 OK 嘅 ，OK。後面聽唔聽到啊？聽到 OK 係啦。當耶穌講喜樂，呢啲全部都係咩啊？內心裏邊嘅生命嗰個嘅流露嚟嘅喎，係咪啊？所以耶穌基督俾我哋真係一個豐盛嘅生命咧，就唔係現代人所講嘅嗰啲叫咩啊？物質嘅豐盛喎嚇，因為咧物質嘅豐盛咧就係點啊？只不過係暫時性嘅豐盛啊！俾你住一間3000尺嘅屋，好唔好啊？一個人住，好唔好啊？梗唔好啦，係咪？日日打掃嗰8個廁所，你都幾係啊？係咪啊？哇！你都唔好搞啦，係咪啊？所以今日唔係呢啲喜樂啊！但係我問下大家今日啊，現代人嘅生命豐唔豐盛啊？可能物質咧多咗喎，但係你睇下現代人嘅心係點樣？現代人嘅心，如果你形容嘅就係破碎咗啦，係咪啊？好多人咧好傷心，好多人咧好難過，好多人咧就係咧乜嘢？好多唔開心嘅嘢係咪啊？你睇下，淨係睇下我而家咁形容啦，啱唔啱啊？現代人生命嘅情況係點啊？冇安全感係咪啊？好多嘢好驚所以我哋叫做廣東話叫做騰雞㗎嘛，呢個形容都唔知點解叫騰雞啦冇平安係咪啊？有冇焦慮啊？有冇重擔啊？有冇愁悶啊？有冇怨恨啊？
哇！有冇愛啊？冇喜樂，冇滿足，冇盼望，哇！冇倚靠，冇被捆綁，因為好多嘢咧綁住我哋，壞習慣啊，係咪？或者啲罪啊綁住我哋係咪啊？壞脾氣好似陳太以前咁啊，我綁住佢係咪？哇！但係佢改變得好好啊，冇自由就呢個冇自由啦，唔輕省，即係唔知點解咁多重擔係咪啊？仲有咧迷失咗啦，人生都唔知點樣走人生嘅路啊！仲有咧就係咩？不斷乜嘢？枯竭或者不斷咧就係咩？越嚟越殘咯，係咪啊？哇！咁你話咁咩意思啊？原來呢個世界，耶穌講得好啱啊！佢點講啊？你讀下，佢話咧一齊讀：盜賊來，無非要偷竊、殺害、毀壞。好啦，夠啦。因為耶穌講原來有啲嘢咧偷走咗我哋人生。傷害咗我哋人生生命嘅嘢喎，偷走咗我哋啲喜樂啦，偷走咗我哋嗰啲嘅愛啦，偷走咗我哋好多嘅滿足啦、盼望啦。有啲咩偷走咗我哋啊？咁當然呢個世界好多嘢偷走我哋啦。點解？因為當我哋睇到呢個世界點啊，我哋就睇到我哋裏邊嗰個污穢啦。譬如你貪心嘅時候，你不斷貪心，咁你會點啊？好容易就傷害咗人。咁啊貪心就偷走咗你嘅滿足啦，因為你不斷嘅貪心啊，係咪啊？所以當耶穌講呢啲好似賊咁啊，呢啲嘅偷走你嘅嘢好似賊咁啊，做咩嘢？毀壞咗你，殺害咗你，以致到你咧係唔開心啊？點解你咧冇盼望啊？因為你嘅盼望喺地上啊，成日都諗住咧地上嘅嘢俾你有滿足嘅時候，所以當耶穌講呢番説話嘅時候，其實我好想話俾你聽，乜嘢偷走咗我哋嘅人生咁多樣好嘢，就係因為一個字，你讀俾我聽係咩字啊？罪呢樣嘢，人離開咗神，呢個就係罪啦。有一位真神，有一位創造主，創造咗呢一萬物所有嘅嘢，花草樹木，做晒所有嘅嘢，我哋唔認識佢喎，我哋又唔去相信佢喎，我哋又唔去咧去聽下佢嘅講嘅真理喎，所以你今日嚟教會咧係有福啦，因為你聽到耶穌就係真神，耶穌就係創造主，耶穌就係咩啊？解決我哋人呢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罪嘅問題，因為罪使我哋人同神隔離，我哋離開咗神。神俾我哋嘅豐盛，心靈裏邊嘅豐盛，我哋就冇咗啦。當我哋心靈裏邊嘅豐盛冇咗嘅時候，我時時咧同大家會分享呢個心嘅。呢個心係充滿咩啊？你話俾我聽咧，你自己讀下呢啲字咧，你讀下讀10個8個俾我聽下，有乜嘢啊？譬如有乜嘢啊？有咒罵人啦、虛偽啦、講大話啦、自以為義啦、暴躁啦，係咪啊？驕傲啦。知善而不行啦，有冇試過講閒話啊？有啊，有冇試過自私啊？有啊，有冇試過唔饒恕人啊？哇！我想請問呢個心係咩心啊？咁所以咩偷走我哋嘅人生快樂啊？就係罪咯。所以我哋要處理呢個罪。而咁多樣嘅罪，最嚴重一個罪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最嚴重嘅罪就係、如果你看圖就識字啦，就係咩意思啊？呢個花原本好好地插喺盆栽嘅，將佢咩嘢截咗落嚟，擺落呢個花樽，靚唔靚啊？開始嘅時候靚，但係慢慢咧就會點啊？謝啊！所以你體唔體會到啊？我哋人就係點話？生老就到咩啊？病就到咩啊？謝即係死埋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今日當耶穌講我嚟嘅時候，就要解決呢個問題啊！要解決呢個問題嘅時候，佢就講咗一句説話，佢話乜嘢？一齊讀。佢話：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，信的人有永生。再讀多次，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，信的人有永生。哇！耶穌嚟帶俾人有咩豐盛話？呢個就係咩啊？永生喎！永生係啲咩嘢啊？係咪永遠唔使死啊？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！嗱，如果你諗住永遠唔使死，你話哎呀該會我都唔要咯，因為點解？我話一老咗嘅時候，眼又矇，耳又聾，係咪啊？駝彎又腰，係咪啊？周圍都痛，係咪啊？如果永遠唔使死，即係咩啊？永遠痛苦。所以耶穌講緊永生咧，就唔係呢個即係肉身嘅永生喎，係乜嘢啊？一齊講，永生係啲咩嘢啊？永遠與神同在的豐盛生命，就係呢啲喜樂、愛、平安、豐盛同埋福氣啦。咁呢個先係真真正正嘅喜樂、
嗰個生命啊嘛，係咪啊？大家明白未啊？所以今日你要知道信耶穌係幾重要嘅，因為神將佢嘅生命一個嘅縮影俾咗我哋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呢點好緊要啊！你話咁啊耶穌點解能夠俾到我哋啊？睇下呢節聖經啊，你就明白啦。因為神本性一切的豐盛都有形有體的居住在基督裏面，你們也在他裏面得了豐盛。他是各樣執政掌權者的元首啊！唔知你明唔明？好深嘅字聖經啊！不過唔緊要，簡單講啦。簡單講就係咩？耶穌基督佢就係神，所以佢有晒神一切嘅豐盛啊！所以咧，佢嚟嘅目的係乜嘢啊？佢嚟嘅即係咩？給你豐盛生命啊！所以頭先我讀呢次聖經約翰福音10章16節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點啊？先知道哇，原來咁緊要喎！點解要返教會？返教會就係認識真理，最重要就認識耶穌。因為耶穌嚟就係俾我哋呢個豐盛嘅生命啊！耶穌係乜嘢？大家一齊講，主耶穌係啦。頭先我好中意啊陳太分享一樣嘢，耶穌愛咩人話？耶穌愛西人係咪啊？有冇搞錯啊？頭先我話耶穌愛細蚊仔，啱唔啱啊？又唔啱啊！耶穌愛晒啲大人啊，淨係愛女仔咩？唔係喎，愛唔愛男仔啊？愛唔愛7老80嗰啲啊？愛唔愛啲瘸腿嗰啲啊？愛唔愛嗰啲盲嗰啲啊？周圍你都揾到有信耶穌嘅人㗎，係咪啊？所以你話呢位耶穌愛唔愛我哋啊？愛，愛咩人啊？愛全世界嘅人。頭先我話咩偷咗我哋啲喜樂、開心嘅嘢啊？罪。咁我耶穌愛咩人啊？哇！耶穌愛罪人喎，我哋人愛唔愛罪人㗎？梗係唔愛啦，係咪啊？但係耶穌竟然愛罪人，點解啊？愛罪人佢要救罪人啊嘛。所以今日你同我係咪罪人啊？係嘅話，我哋需唔需要耶穌啊？需要啊！聖經點講啊？時間差唔多到咯喎，我一齊讀啊！認識你。而家明白未啊？所以今日我哋點樣能夠得到豐盛嘅生命啊？就要認識你所差來的耶穌基督，這就是乜嘢啊？永生。所以今日我好盼望大家啊！我哋信咗嘅，再一次堅定我哋嘅信；未信嘅、唔肯定嘅，今日就係點啊？一於點啊？信耶穌啊！接受耶穌做乜嘢啊？救主喺我裏邊咧，就消除晒所有嘅罪，消除晒所有嘅重擔，因為我哋交俾耶穌，然之後繼續跟隨耶穌，慢慢去經歷佢咯，慢慢去學咯，係咪？慢慢去活出呢個豐盛嘅生命啦。因為耶穌聖經點講啊？聖經話咩？一齊讀。凡接待他，就是信他名的人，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的兒女。係啊，耶穌要俾我哋一個新嘅生命，就係永遠嘅生命 （eternal life） 啊！所以當耶穌講呢句説話嘅時候，佢話：我來了是要叫人得生命，並且得啲乜嘢？更豐盛。所以今日你信咗耶穌未啊？如果未信，今日就信耶穌好唔好啊？你話使唔使俾錢㗎？你頭先食奶茶使唔使俾錢啊？唔使，白俾你㗎嘛。所以信耶穌係白㗎嚇，好着數係咪啊？就係咁着數啊！因為佢知道我哋做唔到好人㗎嘛，成日都有罪係咪啊？唔係貪心就係自私，唔係自私咧就妒忌，唔係妒忌咧就係咩嘢懶惰，唔係懶惰咧就好容易嬲人係咪啊？小氣到死係咪啊？即係小氣到死嘅我哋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所以咧有妒忌喎，即係有驕傲喎，而家要講得太多啦，我都有咁多啊！所以要唔要信耶穌啊？要！所以今日咧，你揾到呢個咩啊？快樂的途徑未咧？我哋唱一首詩歌就結束好嘛？我已找到快樂的途徑。好，請播放呢首歌啊！唱過未啊？未唱過啲試下學下啦嚇，唱過啲大聲啲唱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幫手帶下啦，攞個咪我 ，OK？ 識唔識唱啊？OK， 唔識唱唔緊要，跟住唱啦，好唔好啊？OK， 佢哋講到人生嘅光景，然之後咧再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人係點樣啊？然之後點樣？OK， 未放係咪？有時啲電腦嘅嘢就係咁樣，所以有時候啲鋼琴仲好㗎，係啦。OK， 你係咪用 Zoom 嗰啲嘅？上網嘅？你係咪上網嘅？你係咪 download 嘅？你係咪 download 嘅？係啊，睇下下載有。
有 OK 唔緊要啦。如果唔係我係清唱咯，你知道牧師啊中意咁樣係啦。Pray 冇聲。37首。哦得啱。教樂的途徑，大聲少少唔該係啦。留心睇下啲歌詞喎。人類每天切心尋求日光下的新鮮，但我已尋到生命路，正確愉快完美。我已找到快樂的途徑，我已找到歡欣之路，我已找到如何除憂傷。這是完美純真的喜樂，我已找到賜福的泉源，我已找到生命之路，我找到耶穌為我救主，這是我一生之夢。明白未啊？我已找到無價珍珠，永遠長存美好。藉着救主偉大犧牲，我得着這珍寶。我已找到快樂的途徑，我已找到歡欣之路，我已找到如何除憂傷。這是完美純真的喜樂，我已找到賜福的泉源，我已找到生命之路，當我找到耶穌為我救主，這是我一生之夢。哇，好唔好啊？信耶穌，佢話耶穌係我一生之寶喎。所以今日我哋最後嘅時候呢，我哋真係好感謝主耶穌嚟到去接受佢做救主，所以呢，放心去信靠佢，從今日開始一直到永永遠遠，好唔好啊？因為頭先唱到即係詩歌小組嗰陣時候，另一首詩歌都好 sad 啊，好憂傷啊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問為什麼啊嘛，問好多為什麼，問好多為什麼啊，好似冇答案喎！哇，點解人咁殘嘅？啊，點解成日都咧咁多污穢啊，咁多罪惡啊，咁多呢啲唔開心嘅嘢咧？冇答案。其實我哋揾到答案係因為罪嘅緣故，罪將我哋偷走晒呢啲唔好嘅嘢，偷走晒啲好嘅嘢，係咪啊？所以今日耶穌話我俾翻你啦。啊，咁要唔要啊？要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哋一齊咧就係做一個祈禱就結束，好唔好啊？祈禱咧就同主耶穌傾偈，因為耶穌嚟為我哋釘十字架，為我哋死，佢復活咗啦，所以佢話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，所以耶穌就得永生，永遠同神喺埋一齊。啊！直到永遠。好，如果你中意信，你好想話，今日一定要信耶穌啦，唔好再等啦，係啊，唔好再等，好似陳太咁講，唔好等啦。我哋可以咁同耶穌講話，你跟住我一句一句得。親愛主耶穌，多謝你，你係真神，你係救主。2000年前你嚟到呢個世界，為人釘死十字架，要救世人，為我哋嘅罪過而死。但係你死後3日復活，證明你係真神。今日我願意接受耶穌成為我救主，赦免我嘅罪。我承認罪偷走我好多人生嘅唔愉快、唔滿足、冇盼望、冇平安。今日我願意信耶穌。耶穌帶領我走人生嘅路，成為我嘅主。我多謝主耶穌。今日我願意跟隨耶穌，成為神嘅兒女，一直到永生。將來喺天家同神永遠在一起，繼續幫助我喺地上過生活。信靠耶穌，認識真理，使我信心加增，
祝福我嘅人生，聽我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名求，阿門。好，問下隔離信咗耶穌未？